佢又唱得幾好聽下喎，你話死唔死啦？死啦，咩回事？我依家居然中意聽呢啲歌，我以前唔係咁噶。人其實天生中意搲窿，越搲得多個手會發紅。笠袋我唔慣，真君上路至好玩。成日喺屋企掛到抽筋，我囉攣只想去濟貧，揾女去培訓，皆因我成晚谷緊。我想執多幾劑，執到阿紅直情識噴。其實搲水好簡單，最緊要手穩。我願被你搏命含着教晒滋陰，吉得準仲累得很易，永冇怠慢。我願被你拖着撳在你那車燈，花樣太多騎住我，大力撳噔噔噔噔，乘坐打樁機打到腰間，又用對中指幫你止痕。親水繼續噴，搲到阿紅肚抽筋。唱完啦。你老味，你副班長啊！我落我靠！呢個同學又係冇瓶頸期噶，你同我落鳩去又唱鹹濕歌，而且佢過分嘅係乜嘢呢？過分嘅係佢就唱得幾好聽下喎。你話死唔死啊？過分嘅係佢又唱得幾好聽下喎，你話死唔死啦？死啦，咩回事？我依家居然中意聽呢啲歌，我以前唔係咁噶。咩回事啊？老師變啦，死啦！佢唱得好聽個頭，搞到我變呢，我竟然話覺得會有少少好聽。這世界是怎麼啦？好啦，落